嗰個天之驕女咧，我就唔敢當。咁心理壓力當然係好大啦，因為而家人才輩出啦，好多新人都好有實力嘅。咁我覺得咧，最緊要都係點樣去保護你自己嘅地位嘅，同埋你點去發展你以後嘅事業啦。如果你有信心嘅話，我覺得呢樣嘢唔覺得係一種威脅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，如果驚我自己事業走下坡，呢樣嘢我自己曾經擔心過嘅，但係我覺得每一個人嘅形象同埋歌路都唔同啊，我覺得呢擔心都係多餘嘅。不過我會盡能力，希望我呢幾年內都會保持我嘅事業不變。嗱，梅艷芳啊，喺85年呢，你嘅演唱會呢係非常之成功嘅，連爆15場喎。而喺服裝方面呢，好多人睇過呢都話靚到冇得彈嘅。咁究竟喺呢一方面啊，你有啲咩嘅秘訣咁呢？其實我喺服裝上就係形象上我咁成功咧，我諗要多謝就係 Eddie 啦、劉培基啦，因為佢提供咗好多意見俾我。咁如果話要我俾意見人哋嘅話咧，我覺得最主要都係服裝咧，最主要適合你自己嘅人本身嘅體質啊，同埋你自己體型問題啦。或者如果你係屬於纖瘦型嘅，咁你要盡量喺衣服方面補救翻啦。或者你係屬於過肥型嘅，咁又要點樣去補救你自己嘅身體嘅缺陷啊？咁我覺得衣着其實係一種學問嚟嘅，要慢慢研究話就會好成功。嗱，你又咁識打扮啊，咁啊據聞咧就係話你好想做 model 喎。咁如果你唔再唱歌嘅話，會唔會喺呢一方面度發展咧？做模特兒咧係我好多年前一個願望嚟嘅。我細個一直好中意着衫啊，同埋好中意扮靚。咁所以我曾經細嗰陣時諗過就係，如果出嚟我唔唱歌嘅話咧，我都會考做 model 咁。咁啊，而家更加有多信心啦，因為有好多衫我着到起身嚟都幾好咁啊，變咗以前嘅自卑感嘅，而家都冇晒。係做乜鬼咧？食咗豬肉多係咪？都嘔嘔鬥鬥咁，瞓覺咁啊，出咗收工先啊，繼續。喂，你邊個？周公，我名牌啊 ，Uncle Charles，my name，係咯。咁真係㗎？哎呀，梗係啦，你 call 我㗎嘛，等我仲趕場趕到氣都咳埋添。乜你都要趕場嘅？你估呢個世界得你一個瞓覺咩？個個都要瞓覺㗎嘛，係咪啊？不過我知道係梅艷芳小姐 call 我咯，上嗰首咪有一個長眠啦嚇。咁我哋有咩好傾？哦，你放心喎，傾偈係我嘅職業，所以咧唔使擔心冇嘢傾。嗱，急不及待咁問你啦，你好似由吉隆坡啱翻嚟啊，登台係嘛？係。你嗰邊有咩好玩㗎嘛？嗰邊啊好熱啊，過咗好熱嘅新年咯。最主要好玩嘅就係燒槍咯，因為我未玩過啊嘛。嘭嗰啲啊？係啊。要對住個真人打㗎喎。唔係真人，對住個靶啫嘛。咁有乜好玩啊？好，未玩過。哦，咁樣好。其實講真咧，咁啊你個形象咧，大家都知道有啲與別不同啦嚇。一時啊壞女孩，一時啊淑女，一時啊男仔頭咁喎，係咪咧？咁你有冇覺得好似一個冇着衫嘅公仔咁？任人擺佈咧，有冇咁嘅感覺咧？冇着衫公仔唔覺得，我成日都着得多過人嘅。咁其實咧，我主要咧就係希望創造多啲形象，俾啲觀眾有啲新鮮嘅感覺，即係應該係話由我帶領先啱，帶領啲觀眾去接受。即係好 enjoy 咁樣咁多個身份啊！咁呢個題目算你過骨啦嚇。喂，乜呢都要訪問嘅，瞓覺都訪問啊？唔係訪問，係談心噃。嗱，好似傾偈係我嘅職業啦，係嘛？嗱，又等於唱歌即係你嘅職業啊。係啊，講起職業，嗱，唱歌你當佢係職業啊，定係你真係中意唱歌咧？你都唱咗好耐歌㗎咯喎，有冇覺得有啲厭倦嘅感覺咧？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就覺得好厭嘅，但後尾咧，我覺得原來唱歌先係最適合我，原來真係我自己最中意嘅，所以我都係中意唱歌。要拍戲嗰啲咧？嗰啲係副業，嗰啲係即係中意唱歌。最中意唱歌。嗱，唱歌其實好似你哋咁啊，好多時都要化妝啊。喂，我個女啊，阿周女啊，幾大個？13、14歲咯，成日睇你，佢話我化埋晒啲妝咧，我話點解咁誇張？佢話梅艷芳都係咁化嘅，咁咁你啲化妝有時啊真係幾誇張。但係有次我見你有張相咧，淡素峨眉啊，又幾省鏡喎。咁其實你自己中意濃妝啊，定係比較淡嘅妝咁咧？我最中意就係唔化妝，因為唔化妝嗰隻真正嘅我。不過有陣時咧，我驚住唔化妝我嚇親人，所以都係化翻啲啦。幾時唔化妝話俾大家知，等大家睇睇。你成日都見到我啦，周公啊，你成日瞓覺嗰陣時我都唔化妝㗎啦。都係嚇親多，心臟病。喂，
咁喎，嗱喺德吉隆坡嗰邊講翻啦，聽講你特登就去泰國嗰邊拜神喎。你事業有成，睇怕拜神都係諗住啲姻緣啦啩，係咪咧？喂，到底邊一類嘅男仔啱你啊？你覺得？高大威猛、英俊有型，唔似你就啱啦。哎呀，我咪高大威猛都唔似我就啱啊！你英俊有型咩？呢個世界睇怕都揾唔到咯噃，嚇！我都揾緊喺度。揾緊啊！好有信心。好咁啊，講到咁上下啦，我又想問翻你一樣嘢。我女啊，又係我女啊！哇！呢個女應該3、4歲又發咗，又跟你落 disco 啊！成日見你喺 disco 喎。喂，係咪真係咁空虛要落 disco 消磨時間啊？disco 係空虛嘅咩？唔係噃。唔係咩？我主要都係跳舞同埋吸收啲跳舞嘅經驗，睇多啲人嚟跳啊嘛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唔怪得跳舞跳得咁好啦。麻麻地啦，而家我明啦，下次我都去埋先得。好啊。喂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啊，今次同你嘅談心啊、傾偈啊，免費唔使你俾錢啊。咁好人啊你。咁你識做啦？識做啊，好啊，送翻人紀念品俾啲親戚朋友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就叫阿鐘保羅同埋鄧麗瑩咧喺嗰邊同我預備好先，睇下送啲咩先嚇。